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我之前喺泰國旅行嗰時候學嘅芒果糯米飯啦。咁材料呢，分別就係有芒果啦、糯米、糖，咁你可以用砂糖或者椰糖都得嘅，椰奶、椰漿、鹽同埋芝麻嘅。咁去到呢，要同大家講下啦，左邊呢一個呢係椰奶 （coconut milk），而右邊嗰個呢係椰漿 （coconut cream）。兩樣嘢呢係唔一樣嘅。椰奶呢係椰絲同埋水1:1咁樣做出嚟嘅，而椰漿呢係4:1嘅，咁所以呢係會結啲嘅。咁糯米呢，我哋就要用水浸佢1晚，浸軟佢先至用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日呢啲米呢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隔走啲水啦。水滾咗之後，放啲糯米落個鍋嗰度蒸佢25到30分鐘。咁蒸完之後呢，你可以試下你嗰啲糯米呢熟未嘅。如果未熟未腍嘅話呢，咁就要繼續蒸啦。咁啲糯米差唔多蒸熟嘅時候呢，咁你就可以處理啲椰奶啦。咁將啲椰奶倒入個鍋度之後呢，放埋啲班蘭葉落去。然後呢，開細火將啲椰奶煮熱。當啲椰奶煮到冇煙同埋有泡泡嘅時候呢，咁就可以加埋砂糖同埋鹽啦。糖煮溶晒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，然後拎翻手啲班蘭葉啦。咁其實呢，呢個時候嗰啲椰奶呢已經係充滿晒班蘭葉嘅香味㗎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椰奶倒入去頭先已經蒸熟咗嘅糯米飯嗰度啦。你而家望落呢，好似好多椰奶啊，變咗個湯飯咁樣嘅。咁但係唔使擔心嘅，過一陣呢，嗰啲椰奶呢就會被吸收晒㗎啦。咁攪勻咗佢之後呢，我哋由佢放喺度靜止15分鐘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可以處理啲芝麻啦。開個細火，然後呢唔需要加任何油嘅，直接加啲芝麻落去個鍋度，將佢烘香。咁記住啦，你要不斷咁樣攪啲芝麻喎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燶噶啦。咁傳統嘅芒果糯米飯呢，上面就唔係放芝麻，而係放啲炸綠豆嘅。咁但係炸綠豆呢樣嘢呢，就唔係咁容易揾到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用芝麻去代替啦。咁烘到佢好似片入邊咁樣金黃色，你聞到有芝麻嘅香味呢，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翻返去個糯米飯嗰度啦。咁你見到呢啲椰奶呢已經完全被吸收晒啦，所以呢頭先你唔需要擔心呢太多椰奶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切埋個芒果啦。咁今次用呢個呢，就係呂宋芒嚟嘅，咁你亦都可以用水仙芒去代替啦。咁我哋呢，將芒果嗰兩邊肉切咗落嚟先，然後呢，就將佢解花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芒果肉反翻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可以將啲糯米飯上碟啦。如果你想靚啲嘅話呢，你可以將個糯米飯呢放入個碗入邊先，然後再吸翻落個碟度嘅。咁而家我呢就好求其咁樣將佢畢到一個橢圓形咁樣呢就算啦。
咁我哋放晒糯米飯同埋芒果上個碟度呢，最後就要加埋椰漿落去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冇椰漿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將啲椰奶啦，加啲生粉水，將佢煮到結嚟用嘅。咁最後呢，就放上埋啲芝麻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而家呢冇得去旅行啦，所以唯有呢喺屋企自己整住芒果糯米飯食住先啦。咁希望大家呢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咁大家記住訂我嘅頻道啦，分享同埋按讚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